同埋即係做人要做好最好嘅準備，喺能力範圍內嘅準備做到最好。但係個 outcome 有時係等佢自己發生，係啊，等佢自己慢慢就會有最好嘅事情出嚟。係啊，睇下你點睇咯，即係我套戲又係咁樣講嘛，即係又係我自己人生睇法，即係好多嘢好似個曲譜咁啊，即係彈琴好得意嘅喎，佢係一個時間性嘅一個遊戲嚟嘅，即係由第一個音符彈到最後一個音符，你再彈一次又係咁樣過一次嘅啫。咁嗰個就係時間係咪就係咁咧？即係全部由第一刻開始，你以為經歷緊，但後邊嗰個音符其實寫好咗嘅咯。咁你形成先係你人生嘅呢一首歌啦。咁所以每個人人生可能有一個曲譜已經寫好咗係咁樣。咁但係你點樣彈？你個節奏係點？你個情緒係點彈？首歌係完全唔一樣喎。即係我哋聽音樂，我哋就知道。